今日係10月29號，嚟到名古屋附近小牧市啊，祈阜縣。呢度就係犬山城12天守之一。好啦，而家行緊去三江渡河神社。跟住之後先上去犬山城。犬山城咧9點先開嘅，咁行埋呢個渡河神社，咁就時間啱啱好。犬山城咧都可以喺呢個渡河神社嗰度行過去。原來呢個渡河神社係有得使錢㗎。行完呢個渡河神社啦，使完錢啦，而家進入犬山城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犬山城，呢個係12天守之一啦。我去嘅第6個，咁仲有6個，睇下嚟緊呢幾年會唔會去晒。一入門口就已經見到犬山城，加埋今日嘅藍天，好靚啊！入去犬山城裏邊啦，睇下幾高。喺呢度都等咗分幾鐘，好多人落嚟啊！終於都可以行上去咯，出邊兜一個圈。今日好好天啊！好靚啊！呢度。好啦，參觀完啦，跟住去下個地方，烤雞白湯。嚟到今日第2個景點啊，青州城。大手橋，呢度就係千與千尋前面紅色嗰條橋。
呢度就係天守閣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今日第3個景點名古屋城。不過咧就冇得入天守，因為2018年5月嗰次地震之後咧閉館中，仲未整返好。今日係10月30號，嚟到愛地球博紀念公園，呢度就係吉卜力公園啦。好啦，而家入去啦。經過呢條橋咧，就可以搭 lift 落去嘅。咁如果唔想搭 lift 咧，其實側邊都有條路咧，一路咁樣行落去。右手邊咧就係呢個吉卜力大倉庫，哇！你睇幾多人？呢度全部都係要上網預約先入到去嘅。咁我今日就約咗中午1點，咁一陣間先至會過嚟排隊。而家去第二啲公園度行下先，呢個公園真係好大。跟住而家就去魔女之谷 ，Go Go Go！ 喺度側邊行過去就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喺呢度入去啦，要踎低少少。就係咁穿咗出嚟咯。未變色嘅落羽蟲，落羽蟲嘅果實啊！排咗一陣，哎呀，就係為咗影呢個稻草人。呢間就係琪琪麵包店，裏邊真係有麵包賣嘅。就嚟排冬啦！
就係為咗影啲歌。呢度等咗差唔多9個字。啱啱睇嘅展覽就係有咁多套動畫嘅，有啲都未睇過，跟住又要排隊啦，入去影個機械人啊！仲有一個景點啊！係湯婆婆啊！跟住呢個景點係幽靈村。今日係10月31號回港嘅日子啊！咁呢間酒店咧就住咗4日3夜啦，都尚算 OK 嘅，都係正常日式酒店嘅房間，不過就大少少。返香港之前食返個好好味嘅早餐先，趁仲有少少時間行下德川園。就喺呢度，呢度咧就有個位可以行入去，近距離影呢條瀑布啊！條路上去咧就係嗰條橋嗰個位，呢個係叫虎尖橋。原來呢個湖係有名㗎。好啦，行得差唔多啦，夠鐘還車啦。嚟到機場先至落雨，真係好好彩。9日嘅行程
圓滿結束啦，期待下一個旅程啦，拜拜啦！